記錄。暴風之旅啊！入院啦，去緊仁安啦，去緊仁安。第一次。今日幾點啊？1點鐘嘅左右，1點鬆啲留啡，見到底副啡色，跟住打俾老公，唔好飛啦你！好彩我 delay 咗3個鐘啫，如果唔係我已經去咗北京啦。係啊，即刻翻嚟，跟住就而家喺大圍買咗嘢食。唉，診所唔收我哋，唔收我，而家要去仁安 check。拿去。Daddy，今日都睇鬼面。師姐有 email 嚟問候我。係咩？笑死！翻咗鄉下，傾話。係啊，咁啊發生咩事啊？今日幾多號啊？今日9月9號咋。今朝㗎。今朝4點幾。好似5分鐘一次公數，1個鐘。跟住我特登我幾好，我俾你瞓多陣先，我唔出嚟拍醒你住啊！我公咗到5點半先出嚟揾你咋，你瞓多個半鐘係啊。跟住係啊，爹哋琴日出咗廳瞓，係啊，一入到房，阿媽啲鼻鼾就大到完全瞓唔其實到，啊，完全瞓唔到。當我就瞓着嘅時候就醒，即係個時候。跟住我哋諗住去醫院之際，我媽咪話好眼瞓，不如瞓多陣先。係啊。點知瞓到覺喎？係啊。咁佢真係唔係真啦，瞓到覺。爹哋都話再睇多個零鐘下，咪 keep 住增加先。結果眼瞓就瞓咗覺。結果瞓醒就冇事。唔係冇事都有㗎，而家都有大撳鐘㗎，不過冇咗4點，就4點鐘嗰陣真係5分鐘一次好緊要啦。阿咪已經好努力咁樣預演緊，係咪聽日咧？照呢個情況睇，好大機會都係聽日。我都覺得係呢兩日㗎，我而家都覺得呢啲位有啲痛真係，頸龍骨嗰啲位。但係聽日要上庭喎，點算咧？可能不戰而勝。係咪我老豆揀咗日子？係咪你啊公公揀好咗日子我生仔啊？而家睇醫生點講啦。我又風縮咗啦。唔該，爹哋。哎呀！出發啦！上爹哋嘅座駕出發啦！唔知倒數幾多日？依家係 BB 出嚟唔知幾多日。我哋而家去中環先，同阿爆風球。咩算係2日？你覺得？而家食麥當勞先。琴日可能阿咪肚餓得滯，遲啲話翻俾佢聽先。一肚餓咧就發硬渣喺度亂咁嚟嘅，成日都係咁。申請加入亦係提升全球產出嘅資。做咩？唔知想講咩咧10個字啦。會唔會俾人即刻捉入去？差得。定係開咗兩個字？開咗你唔會咁樣坐喺度啦。唔知講少少。阿咪，我哋今日係星期5，9月12號。我哋琴日產檢完之後咧，就發覺你有進展喎。你個頭仔側咗少少，雖然冇之前咁差，宮頸又軟化咗，好似就係想出嚟啦。咁我哋就決定等你出嚟啦，唔開你刀住啦。點知咧，醫生咧就叫我哋去呢個醫院度 check 一 check 心跳機先1個鐘，make sure 你真係冇事就俾我哋等。咁我哋琴日就好攰啦，我哋就唔想等啦，咁就翻咗屋企冇聽醫生話喎。咁點知啱啱咧，依家第2日星期5 1點幾啦，姑娘打嚟話我哋要我哋而家去入院 check 心跳機，佢話醫生唔放心，想睇下咪咪係咪安全啊。我哋而家又要出發去仁安醫院啦，咪咪日日都係覆診去醫院，覆診去醫院。
咪咪，你咪咪摸摸，搞到爹哋媽咪咁樣啊！唉，你又要成晚假公宿，搞到我冇覺好瞓。唉，諗住補眠又俾醫生捉返入院。醫生想催你生啊，你想唔想催生出嚟啊，咪咪？我想瞓多陣啊！你想瞓多陣啊？因為你已經搞到媽咪見紅咗4日啦，醫生話4日咧有啲唔放心啊，要 check 咗先俾我哋繼續等啊。一係咧就依家催生啦。唉，要出發啦！加油，爹哋！唉，一出車就咁爹哋樣啦。架車咁喎，擺低架車危險喎，走路都喺度。一出車就咁啦，咁點算呢？走路都喺度喎，咁我哋去醫院。咪咪媽媽。架車壞完之後，我哋攞咗新車嚟到又檢查，又1200啦，一個禮拜使咗5000幾蚊啊！係啊，咪咪咯。老豆喺度打機啦，唯有。下個月要揾翻多啲錢啊！點解爸爸飛翻美國機有3萬蚊冇機啦？叫爸爸飛美國機啦！公司又 call 咗我後日飛啦，佢哋真係好唔夠人啊！後日係啊飛咩啊？我 port 2日息㗎嘛，之後2日變 standby， call 咗我班 safety pilot 新加坡，又唔飛咯。學生仔都唔放。係啊。生仔啦！有冇聽過狼來了的故事啊？今日第3次入醫院。第3次入醫院啊！今次真第3次就係真㗎啦。今次醫生唔俾出嚟啦。啱啱唔知有冇穿水啊？有少少濕咗，但嗰個好似。第3次就係應該係真㗎啦。你係咪穿埋水咧？go。哎。頭先行去攞車嘅時候，見到架車黑色嘅，咦？我係咪去錯位啊？好，出發。爹哋出發啦！最後一次入。好彩琴日預演咗架車係換咗，即係如果今日先至。係啊。都唔得，但係好彩唔係穿水。所以呢架車唔係爹哋架車。黑馬，你中意黑馬多啲或者你換黑色車啦？下次。下次返嚟就帶住咪咪啦。平安平安，要母女平安啊！爸爸知唔知啊？最緊要母女平安出院啊！阿媽都鬼門關啊，等緊。Operation。Hello， 你好啊，我係 Hugo。係有咩幫到你？想 extend 多2日 unfit 14-15嘅。好，你打針。仲話有啲好似緊急開刀嘅話，即係如果轉全餐係冇得入。係咩？佢冇寫喎。準備10大號型。係啊，準備去食飯。10大號型。飽。我仲想食咩啊？唔俾食啦。我就飲咖啡。究竟可唔可以一擊即中咧？睇醫生嚟嘅呢呢出嚟。係啊，冇搞咁耐啦。好攰啊！爸爸，我未攰。講咩啊？要生仔前幾日喊嘅。你啲 YouTuber 唔係咁嘅喎，呢啲拍小撮生嘅喎。驚啊嘛！真係開始啦！嚟啦！又做運動冇用㗎。做乜翻運動啊？唉，你懶人，俾錢解決嘅問題。得5個鐘嘅啫喎，之後逐個鐘計錢，但佢起碼預8個鐘。
即係俾多3000蚊。 at least 喎。是但啦，你唔同。我都俾。生仔要咁辛苦。啱啱打完無痛，穿咗羊水，落緊催生藥。而家肉隨砧板上。砧板上有一嚿肉。我左手中痘，右手血壓機，個肚有2條監測帶。可唔可以諗得開心啲？而家係跟住夾住個尿喉。而家係無痛攤喺度等阿咪出嚟，超舒服啊！我都夠屎，搞掂。而家唔係啊！而家一邊有藥力，一邊未有藥力啊！咩啊？而家係唔 balance 咋？得啦，會過埋去噶啦。頭先姑娘問我，你想落咗無痛先啦，因為佢計時啦嘛開始。啊！再穿水穿生，定係慳翻少少時間落定催生藥穿水再落無痛？我話無痛，我唔慳時間。慳時間。唔慳錢。唔慳時間，唔慳錢。唔慳錢。即係點啊？哦，即係慳時間。因為佢由落藥開始計5個鐘啊嘛。哦，爭嗰個十幾分鐘，10幾分鐘。因為佢上啲藥咧，大概可能15至20分鐘先會有 feel。哇！你睇阿媽又蝦嘢啦，落藥都唔夠啊，要蝦嘢。好 feel。有咩嘢嘛？錢飛走了。已經5度啦，眨下眼，進展非常順利喎。睇2胎開刀。媽媽好叻喎。一半咋，麻醉得一半啊，而家半邊。媽媽都好叻喎，好犀利啊！爹哋準備感動到要喊㗎啦，出嚟見到個 B 之後。爹哋做緊咩啊？爹哋梗係做小毒打機啦。咩咪等？肚餓啊！等到天光先走得。唉，可能減咗藥啊，而家阿媽先好啲咋。肚餓添。我哋一陣食咩好啊，咪咪？聽朝咯。仲聽朝？唔係喎，生肉好似唔食得住。出咗世啦！已經出咗世啦！計13啦！係啊，阿妹已經嚟咗啦，好勁啊！媽媽好勁啊，阿妹好勁啊！而家你要買嘢食啦。See you tomorrow。係啊。係咪啊？見到我嚟咯，佢要望下我咯。口擘擘，擘第一邊啊！幾好力，你又擘大口，又擘大眼，哎呀，就粒啊，就粒。係啊，個嘴都好明顯啊。揾人又唔望，係呢日啦。好犀利啊！媽媽好犀利啊！食咗陣間再睇 B B 先，陣間再影 B 止痛 B。藥幫到我咋？無痛幫到你，止痛藥幫到你。係咪要回水啊？個無痛。快啲食嘢啊！個無痛要回水咯，我覺得。4點鐘。親子時間，爸爸第一次。下午茶時間，揾 B B。終於抱一個正常翻啲嘅阿妹啦。琴晚係外星人。
好得意，咁佢經外星人變翻地球人好啦。得意好諗諗心啊！其實我開始攰啦。我覺得入邊好似咧動物園嗰啲咧喺個玻璃度睇，而家係咁不如推出嚟睇動物咁。係啊，擺明就係啦。而家好晒，我哋都要繼續加油！準備築巢。爸爸加油！整好個機器。好啊！第一次抱啊，唔係第二次見抱到你啦！佢有瞓覺聽唔啦聽。到我把聲啊？聽我啊！成日唱歌講故仔俾你聽嗰個人啊！成日中我，唔係成日想中我嗰個啊！你而家可以出嚟打我啦，終於都，我哋自己可以隻抽啦，好唔好啊？做咩你瞓覺唔冚埋個口嘅？好玩啊！玩，so 玩。我溜咪咯。阿咪，你啱啱食完奶啊！我咪在天上的褲。我哋今日做專利的明星。演下咗好多場，阿咪今日做咗明星。係啊，我 Day 2宴客超過20名，20名客人。應該有。拜，今日可以好好瞓覺。好攰啦，個個都話我好精神，其實我而家攰。係咯，但係我而家一次呢啲都唔似生嘢。一 cm 傷口食咗止痛藥就冇咁痛，琴晚痛到瞓唔到嘅，即係嗰個尾龍骨好痛。而家坐住睡袍，其他就冇咩大礙。今朝落咗床，跟住餵咗3次奶奶。頭先爸爸去咗親子時間，有咩感受？消化緊，接受緊呢個變成現實嘅實物。有人今朝齊床發現少咗啲 pass。好彩今朝已經發現。係，咁咪臨尾嗰一日咧都冇床瞓啊！而家翻去搞埋，陣間翻去搞埋。幾時攞啊？陣間佢話爺爺車過嚟。我中意咪咪啊！你好中意咩啊？我中意佢。我都中意。好得意。飯有花生，睇下。爸爸送嘅啦。爸爸食飯。出世嘅第幾日？第2日定第3日啊？叫爸爸第2日抱啦。爹哋又嚟揾你啊！聽唔聽到啊？喂。親子時間。Over，喂。喂，冇嘔奶喎。鬧你啊！咁遲先嚟緊我㗎。哎呀，嘔奶喎！喂。嘔奶？有條。嘔奶啊！嘔奶啊！嘔奶！奶奶。有啖門奶吧？喺個口入面。隨時流出嚟。推緊出嚟。你應該唔使嘥嘅。喂，你食咗佢啊？食翻落去啊，咪咪。聽日就翻屋企啦，你緊唔緊張啊？爹哋就好緊張啦。我哋今日係入咗院第3日，我哋去咗親子時間睇 B B，我覺得15分鐘睇 B B 啫。聽日就有排睇啦。聽日得閒就行入房望下啦。係啊。靚媽喎，呢個咪靚媽。係啊。肥媽定靚媽？又肥又靚。肥媽教煮餸。爸爸話我生得好輕鬆，我話我一啲都唔輕鬆。睇落我個樣好輕鬆，睇嚟佢唔記得咗喺度喊啦、震啦，同埋暈低咗啦。其他。去找數，去俾錢走佬。
信用卡等你。信用卡邊個嘅啫？你。一張係 BB 張單，哦，真係8萬。兩張都加埋96,000。9萬6。係，同埋按金咧補翻8萬幾咯。你睇睇。8個人。登記咗啲。接貓咪啦，放機啦，放機啦。真冇漏嘢，電話冇。哦，好。你翻去啦。咪咪，爹哋啊，係咪想擘大眼睇下爹哋啊？係啊，點解黑咗嘅？曬完燈就黑咗。你可以翻屋企喎。黑咗啊！先白雪雪㗎。係咯，黑咗啊！曬咗一日燈。仲有少少黃嘅，黑咗。係啊。紅啊！係啊，冇咁白。哎呀，你笑啊！我個雙眼皮出咗嚟啦。係啊，兩隻眼都有啊，琴日都睇到㗎啦。翻屋企。辛苦爹哋啦，幫手攞嘢。哎呀，擘大眼啦！你笑，你睇。翻屋企啦！你知道要翻屋企啦。係啊，好開心啊！你啊，唉，擘大口，我好大㗎啦。你想笑嘅咩？爹哋今日第一次啫，帶咪咪翻屋企。緊張。爹哋手車點啊？揸飛機都冇咁緊張。即係有啲擋住啲，但係呢個唔好掉，我哋聽日去健康院。咪咪，我哋翻屋企啦！我翻屋企啦！你屋企啊？好啊，翻屋企。玩啦！係啊，hello！你一日翻你屋企啊？恭喜你啊！恭喜你！係啊，仔仔定女女？女女。你似阿媽。係啊。翻屋企啦！瞓咗覺。直擊。你見到 Anna 啦！撳 lift 啦，阿咪撳 lift。你住70樓。最高嗰層。最高嗰層。阿咪咪，你平時同我都係咁樣搭 lift 過媽媽咁樣喺個肚度同你影相，而家就抱咗出嚟。 feel 到有氣壓轉變啊！第一次上到咁高啊！瞓着咗。第一次出嚟上到咁高啊！瞓着咗，咪咪。咪咪同埋情侶冇。冇自執，冇女執。咪情侶衫，我咪情侶衫呢邊度有啊？一男一粉紅咯。係咩？當佢一男一粉紅。唔知喎。OK。我哋入屋啦，但係瞓着咗啊！屋企有好香噴噴嘅嘢食啊！哇！想擘大眼啦，想擘大眼啦，想擘大眼！你咪知道翻到屋企起身啊，要噔噔噔噔，翻屋企啦！係咪想起身啊你？喂，女士 Hello。 ，hello，拜拜啊！翻嚟咯。 hello，hello，想拍緊片啊，係啊，入嚟啦，入嚟先啦。 hello，welcome to you。係啊，瞓咗覺仔啊！幾點食啊？佢10點半10點半，佢2點要食啦。哎呀，lunch first 唔得。嗱，你望一望，你哋啱啱望一望先。 We got lots of stuff。呢個米茶嚟嘅，睇下凍未？